大角咀，一个并冇咁多人注意嘅重建地区，喺20年代尾开始发展，到80年代五金工业随处可见，90年代开始重建，至今发展仍然缓慢。喺呢个城市里边，我哋可以见到啲乜嘢重建嘅影响呢？但如果你唔去變化，停留咗嗰個階段，始終都係唔係一個正常嗰個運作啊？陸太係一間印刷公司嘅老闆娘，喺大角咀開設公司，佢哋深深受到重建嘅影響，因為佢哋原本嘅地鋪已經成為豪宅。變化咗之後咧，暫時未話完全變化啦嚇，已經重建咗嗰啲咧豪宅啦。大型嗰啲商業樓宇啊、酒店嗰啲咧，就俾我感覺有一半係比較好新式，感覺係好商業化咗嘅，就唔同我哋以前舊區嗰種感覺啦。當然，大角咀唔同嘅居民就會對重建有唔同嘅期望，而依位伯伯對重建亦都有啲睇法。嗱，將來啲周圍啲市容整起嚟咗啊！啊，咁啊，應該就係靚好多嘅。咁啊，但係咧就唔係咁容易住得起大角咀嘅啫。黃生喺1958年喺大角咀開設文具店，而依家文具店就坐落喺雁架街福全街發展計劃重建區域裏邊。市建局計劃將佢發展為一座酒店，提供200間房。帶動本土經濟，而黃生就喺呢間文具店裏邊講出大角咀居民嘅心聲。而家你啊，有嗱好多居民咧就住開啲舊樓，好多都係想自己啲舊樓重建改善啊嗰個居住環境嘅。咁呢個好似有啲好多都係自動申請重建局改建嘅咁樣啊，係嘛？社區重建、社會重新發展，對經濟無疑係一件好事。如果向將來睇係好嘅，因為始終咧社會係要變遷噶嘛，咁有新嘅面貌當然係好啦，即係話你有進步咯，係咪？但如果你唔去變化，停留咗嗰個階段，始終都係唔係一個正常嗰個運作啊。當然啦，因為有咗啲新的聯繫，那些所謂譬如大型商場啊，或者是交通，都一定是符合人家來往那個即需要啊，咁 OK 啦。社區重建着重經濟發展，可能是一件好事，但是當我們作出取捨的時候，就會犧牲一些歷史遺留下來的文化。大概還有很多都是做五金技工那類的，好像真的覺得是精細一點的，有一些汗水的，你看得到的那樣東西真的會是真的給了一些時間，給了一些感情去做咯。新的用機器呢，你是好像 很敷衍的，做了就算了，一件事真的不會去珍惜一件事，是這樣就這樣了。都唔係屬於生產區，舊時啊，好多工廠有啲製品廠喺度做咁啊。而家根本上好多廠製品廠都唔喺度，都唔存在喺度啦，都係。咁你如果而家咁誒變為酒店區同埋豪宅區咧，咁啊都唔係聚居低下層嘅人啦，都聚唔到啊，係嘛？有啲人認為為咗社會進步，重建是必須的，即係始終咧舊嘅咧就會俾都會改變㗎啦。呢個就一路嚟啦，我估計就。而且我哋老人家就已經係咁上下年紀啊，亦都係啊，有時做嘢都無能為力㗎啦，就唔好。但係有人就認為，我哋應該保留我哋嘅歷史文化。嗰啲五金技工就，我覺得係睇到人嘅人情味同埋嘅技術。應該是受保護咯，咁可以咧保留翻個歷史，睇到真係嗰陣時候我哋有呢樣嘢嘅。大型公司即係壟斷曬，成交咗就要搬噶啦，退休咯，我哋咁嘅年紀退休噶啦，冇辦法噶啦。
呢间文具铺嘅命运将会同大角咀一样，人去楼空，全部更新。旧区重建无疑为经济发展带嚟效益，带嚟更好嘅生活环境。但系我哋系咪一定要牺牲所有嘅历史痕迹，甚至隔绝佢哋呢？社区发展嘅路究竟可以点行呢？